請大家俾熱烈嘅掌聲，鼓勵今年獲獎嘅同學。今年嘅主題咧就係未來由 STEM 開始啊，希望可以幫助到同學去了解自己嘅志向同埋興趣。好，立即頒發第一個獎項——長隆保育小領袖大獎。HKT Education 創客編程設計大獎，智慧健康生活由運動開始。即刻公佈三甲歲數。Sony 生態攝影比賽冠亞季軍獎項，恭喜晒3位嘅同學啊 CSL 5G 極速任務大獎。STEM 獎勵計劃2024學校參與大獎。今年呢，總共係有16間學校得到學校參與大獎㗎。Now TV 咧為學界舉辦嘅活動咧都大受好評㗎，而 STEM 獎勵計劃咧亦都好開心啦，獲得學校啦同埋家長嘅支持。親子嘅時間就嚟啦！我哋一齊幫佢哋倒數3、2、1。歡迎 MIRROR 嘅柳應廷阿 Jer， 為大家演嘅係人類群星閃耀時。繁星怎麼要發光，直到天曉，真空幻化光線，隨處閃耀。Thank you，多謝你。有請金章嘅評審小組成員同大家分享下。嚟到呢一個壓軸嘅時刻，即將頒發10位金章嘅得主。初小親子卓越成績獎啦，親子學習咧係非常重要嘅。我哋俾熱烈嘅掌聲，所有用心協助子女去做實驗同埋拍片嘅家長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頒發咧最傑出大獎，金章裡面嘅最傑出嗰位啊！哇！恭喜晒梁傲信同學。我哋邀請翻得獎嘅同學啦，評審單位同埋支持單位上台影幅大合照先。我哋嘅學校代表們啦 ，Now TV STEM 獎勵計劃頒獎典禮2024圓滿結束啦！我哋下一年再見啦，拜拜。